今日去咗大嶼山嗰度睇羊角杜鵑花，咁好彩遇到一啲好靚嘅雲。今日啲雲真係正到啊！哇，好有仙境嘅味道。喺度喐緊嘅，而且仲一路一路咁喺度移動嘅，哇！好似有生命力咁樣。離開咗寶蓮寺，就行去嗰個鳳凰鳥嗰個牌嗰度影張相先。我哋講緊春天去賞花，呢度已經係夏天啦，蟬鳴啦。你聽下，好熱鬧。嗱，我哋而家向住上面山頂個方向嗰度，就去睇花嘅。咁你見到呢一扎花啦，係超級靚咯，好誇張靚咯。而家我哋又上緊。你睇下呢啲叫做羊角杜鵑啊，好近距離，係咪超級靚呢？我都係第一次見啊！山上嘅杜鵑喺呢度有好多棵，我哋行得上嚟係好辛苦，但係好值得咯。你睇下，哇，幾靚！我哋係去咗羅漢坑嗰度睇杜鵑花，但係我哋今日行嗰條路實在太險啦，所以我都唔敢介紹。不過唔使驚，係有山路嘅，我哋都遇到係由山路行過嚟嘅旅遊人士。係咪覺得嗰啲花超級靚呢？我一世人都未睇過羊角杜鵑，嗰啲樹呢就高過人，大大棵，嗰啲花呢又好健康，大大朵，簡直睇到人哋心花怒放。呢啲金銀花呢就纏死咗嗰棵杜鵑花，開到謝謝地，都係有啲可惜。呢度有部分謝咗啦，都係正話嗰幾冧嘅。呢啲花咧真係超靚，咁你4月底啦，成個山都係一層又一。我覺得其實睇完咁靚嘅花，梗係要走啦。上就超級難，落係更加難。對我嚟講，呢一條係6星級嘅路線。忽然間呢，好大霧，好大霧，乜都睇唔到。係咯，應該啊。影低相緊要。呢條唔係路嘅，千祈唔好行。
終於我哋行返去可以舒服行路嘅地方，然之後去昂坪市集嗰度逛一輪，享受咗一個無比愉快嘅星期日。